頭咁大嘅牛丸，強筋健體啊！真係拳頭仔咁大個咁啊咁少，撐你哋啲街坊飯檔食飯呢，雖然環境有啲嘈，但係滿滿嘅煙火氣，同埋個人情味。又是多個牌啊！2025啊，實力嘅見證啊，街坊嘅人好啊！一到飯點時間，全部係攞廣過嚟幫襯嘅。一隻雞得唔得食啊？都得啊，好嘢啊！好嘢啊！阿哥勾肉啊！勾肉圈啊！阿哥勾肉圈啊！哦，圈得咁大個係嘛？好嘢啊！老闆娘點菜啊？來啊，美女！上為你服務，真點啲冇？指絲雞，靚雞一隻，拳頭咁大嘅牛肉丸，強筋健體嘅牛丸。跟住撈飯，好似記得你嘅撈最有飯。名煮食撈飯撈到風生水起，純喂，天河嘅，有個咩五寶啊？連州五寶，連州五寶係冇啊錯。涼拌就撈起，涼拌就微微啲辣，撈起就完全啦。邊樣好大？涼拌啦，兩杯。好，我的天！嚟一個關公傳承。辣椒炒豬皮，滿滿嘅膠原蛋白嚟啦，薄薄一層豬皮冇皮下脂肪，一皮膚皮一皮嘅。哇！嗰啲豬皮啊，喺度軟軟糯糯，真係好似食啊啲粉皮咁，但係比粉更加煙韌。啊，個辣椒好啊，真係好食。涼拌連州五寶，連州嘅白雲魚、紅雲魚、黑雲魚，養生黑豆腐粥、飛轉基因黃豆腐粥，撈到風生水起，底磨嘅。呢個一定要點啊！霸州撈粉啊！拳頭咁大嘅牛丸，強筋健體啊！真係拳頭仔咁大個咁啊咁少。好爽滑，好有牛肉味。另外啲豬肉個襯皮啊，好香，好有韌，真係好爽。飲個貴價煎汁，佢更加解嚟。廣州10大名雞史詩雞，哇！以晒拉花喎，咪講笑啊！嘻嘻嘻。顯界係成隻史詩嘅靈魂。蜆芥咧係用蜆肉、陳皮、薑絲、汾酒去熬出嚟嘅，佢係有酒香同埋蜆肉嗰種海鮮嘅鹹香味，配呢隻雞係一絕嘅。試試先啊嗱，你呢個皮下脂肪練到不得了啦，鹹鮮爽脆嫩滑，哇皮脆肉爽一流，都有蜆芥嘅酒香、蜆肉嘅蝦香味，另外啲豉油嘅豉香。雞嘅雞味，雞髀嘅爽脆，真係爆晒燈嘅，基本上係所有靚雞嘅優點都有晒啦。呢個嘢都係必點嚇，佢好薄，薄得咧佢有米香味，加上佢係用頂級嘅花生油，滿口都係花生油嘅香味，爽滑，不得了，真係食呢種咧你係一直有越想食落去嘅快感啊！行你哋啲街坊飯檔食飯呢，雖然環境有啲嘈，但係滿滿嘅煙火氣同埋個人情味。